大家好，我今日想講下我呢個Revlon 嘅呢個護膚品級嘅麗珠蘭，係唔需要去打針得到你塊面損晒嘅護膚品。咁佢嘅就係聲稱可以變做玻璃肌啦，係醫學級嘅精華啦，咁含有呢個 PDRN 0.5% 嘅，咁主要係可以幫你激活你嘅骨膠原啦，咁修復你嘅細紋啦，修復你嘅壞咗嘅細胞啦，咁同時咧好適合啲乾燥同埋敏感有受損嘅肌膚嘅。其實我用晒噶啦，不過咧我都唔知原來用晒，你係唔會發覺用到幾時用到底，因為睇唔到。咁佢都係咁樣喺個樽度咧，咁樣掹呢個嘢出嚟，跟住擰開佢。跟住咁樣撳嚟用嘅，咁佢嘅顏色就係透明嘅，但係亦都係流質嘅。我覺得佢好滋潤咯，吸收得好快。咁有時我夜晚黑用咧，有時我淨係用佢咧，都已經唔需要再 add on 加啲面霜噶啦，即係都已經好滋潤咯。咁但係 depends 啦，但係如果香港用咧，可能就會立咗少少咯。咁香港用可能我 suggest 係夜晚黑用咯。咁喺英國就比較乾嘅，咁所以早晚都可以用嘅。咁同埋佢係咪真係可以做到打針級嘅麗珠蘭咧？我覺得係唔得嘅。不過我用咗之後係覺得啲皮膚係細緻咗嘅，光滑咗嘅，同埋啲皮膚係保濕咗。你話係咪做到 lifting 啊，好收緊，好明顯呢？咁我就唔覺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值得一試嘅。但係我用完呢支，我諗我應該都唔會再買咯，因為之後其實我用咗一排之後，其實已經都冇乜太大嘅特別睇到啲咩效果。但係佢聲稱就係話你要用一排先見到效果，但係我喺我身上就唔係咯。我用咗幾次已經見到效果，但係你繼續 keep 住用落去嘅時候，就覺得已經冇乜特別咯。所以大家可以諗下。